大家好，我哋今集嘅目標就係將小米升到1000杯，而家呢啲差唔多900幾杯啦。哇！一滴血係咩事啊？喂喂，點解一滴血嘅？942杯。我哋而家開始，我哋繼續。我的大概一半嘅，除咗粉紅色嗰隻，其他有晒。係難得一次嘅，竟然冇錄咗出嚟。喂，掟定佢，掟走佢。喂喂，講咩你？唔好俾佢，唔好俾佢，唔好俾佢。我打死佢啫，打死嗰隻槍手啊！隻槍手好煩啊！所以抌佢，抌佢，抌死佢。哇！差而家係962杯。Round 2，我哋就跳過對戰過程，只係睇結尾。拜拜。好，加20杯。而家係983杯，即係有人跳過戰鬥過程，去到最後。Shit no！ 有，我哋再嚟一次，有人跳過戰鬥過程。肉入邊，好嚟，哇1000啊！好，我哋而家嚟睇下啦，冇時間解釋啊！耶！哇，有個意思啊！多謝各位觀眾收睇，再見。